有7000得啦，係嘛？嗰啲散紙其實。好耐冇更新過酒店篇啦，今次嚟講下日本福岡市嘅酒店先啊。今次呢間酒店雖然叫博多東急啦，但係佢其實係一間喺福岡市中心嘅酒店嚟㗎。你睇我幾不巧，叫媽咪幫我拎行李，要媽咪幫我拎行李，係咪好過分啊？其實我係特登等媽咪勞動下嘅。酒店大門口就唔算大啦，但係 lobby 呢都好大嘅。開門入到房之後呢，房間唔算太大啦，唔知係咪因為有2張床嘅關係呢？由窗口睇戲啊，窗口咧望到景嘅。我感覺呢間酒店咧都有翻咁上一年份㗎啦，因為我見到佢啲凳啊、剩啊嗰啲都有少少積嘅，但係地氈咧感覺都好新淨，咁都 acceptable 嘅。不過因為呢度係好方便啊，直情喺市中心，所以食嘢啊、行街都係比較方便嘅，算係。咁咧，我哋今次住嘅咧就係2張床啦，因為同我媽咪一齊啦，咁我哋每人1張床。咁呢度咧應有嘅嘢都有晒嘅，風筒、整鞋嗰啲鞋拔啊，同埋有啲消毒嘅嘢啊。佢樓下咧俾你攞啲牙刷啊、梳啊嗰啲任你攞嘅。咁基本嘅紙巾啊、鏡啊有晒啦。咁咧佢就冇衣櫃嘅，佢就直接喺呢度已經係個衣櫃啦，即係呢度已經直接係個衣架啦。雖然呢度唔俾吸煙啦，但係因為可能呢度地氈多啊，佢都會有一個空氣清新機俾你。咁就有個細細地嘅台仔啦，咁就冇書台，所以做嘢都有啲辛苦啊。好在淨係住1晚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幾欣賞咧，反而咧係佢咧飲嘢咧，除咗普通嘅茶之外咧，佢係有啲 drip coffee。咁跟住咧，佢又好細心地咧，有埋呢啲羹啊，同埋糖啊、奶咁咯，我覺得幾好啊呢個。下面有啲杯啦，下面咧都有個雪櫃嘅，不過我相信雪櫃入邊係冇嘢嘅。哇！成個拉出嚟都未開到個雪櫃嘅喂，原來我開錯咗，應該係呢邊。係咪冇開雪櫃？咦，有開喎！廁所其實睇唔睇都得，因為間間都。哇，唔係喎，呢個大喎個廁所。日本嘅廁所嚟講，呢間真係好大喎，我覺得。因為通常啲浴缸都係超細噶嘛，呢個浴缸真係大，呢個係平時浴缸嘅大多1/3。通常咧嗰啲浴缸咧，佢係嗰個。呢個係共用噶嘛，呢個同埋沖涼嗰個咧水喉通常都共用，我見好多間都係，呢間咧就唔係嘅，分開獨立嘅。講真，酒店嘅性價比就唔係好高啦，不過就真係好方便嘅，所以我就淨係俾4星佢啦。